終於嚟到呢度 English Bay， 第一次喺海度睇煙花，等船喺度啦，等船呢度，冇錯。睇下個天後面 ，Loretta 啦 ，Gabriel 啦，好啦，得兩個啫，今日同埋我啦，有飛機咩？哇！我咁樣咬條腰暈咁滯啊！就是咁啦，今日一阵间就喺度放烟花。以前呢就系喺呢个沙滩上面睇嘅，今次就试喺海度睇，有咩感觉？但系好大浪啊，啲船行嚟行去喺度。OK， 拜拜。